Hello，各位股友大家好。今日2025年嘅4月7號啊，星期一。咁今日就無端端變咗黑色星期一啦。好似話87年嗰時都有個黑色星期一。咁啊，我哋呢個黑色星期一嘅原因係嚟自於乜嘢咧？咁關稅係原因啦。咁但係最主要都唔係因為關稅嚇，最主要係因為關稅之後咧，中國反制嚇，咁啊變咗我哋呢邊咧，大家都好驚。咁啊初嘅時候咧都唔係咁驚嘅嚇，因為未反制啊嘛。咁我哋都中間有出過啲資訊啦，去講過下啦。就你下一步就係睇中國點樣出招。咁而家中國嘅出招就講緊係話加34%咧。咁我喺星期日嘅時候早晨明燈嗰個特別版啦，就同大家交代過，咁啊講過我自己嘅睇法啦嚇。咁其實個影響有幾大啊，同埋會點樣？咁啊我哋仲有個 window 啊，就做個香港嘅 window 啊。咁香港咧依然係做一個一個 free port 啦嚇。咁所以佢就一個自由嘅，暫時仲係一個自由港啦嚇，即係仲唔會話特別去加徵呢個美國嘅關稅啊。呢個就佢陳茂波講嘅嚇。咁會唔會話我派完片跟住嗰刻佢轉咧？呢個就唔知道啊。但係暫時我收到嘅睇到嘅資訊啦嚇，都再睇過啦，都係未有資訊話我哋呢邊都會跟嘅。咁呢邊咧就有一個窗口啊，係咪有個窗口入嚟？咁跟住我哋就睇下嚟緊嘅香港入口啦，出入口有冇呢個數字有冇改變啦嚇？咁你就知道個情況會係點。咁另外仲有澳門啦，澳門都未有嘢講嘅嚇，都仲未話會加關稅嘅嚇，都去到呢個 moment 都未有。咁跟住會唔會有變咧嚇？咁隨時都可能有機會嚇。咁但係去到呢個 moment 就係咁啦。咁而大家都好驚嘅就係就中國反制咗呢樣嘢，咁大家就估啦。咁跟住美股估啦嚇。咁今日我哋會講埋後邊一系列我哋考慮嗰啲問題啦。咁就喺呢樣嘢之前啦，咁啊有股友問我，喂，呢個表點整出嚟㗎？點解會有咁可以知道咁多？其實呢個 function 就輔圖自帶啦，就有好即係都好容易嘅嚇，都係喺呢個位啦嚇，喺交易嗰度啦。咁譬如你喺度開一個位置，咁我隨便開個空白頁，咁跟住呢度咧，嗱你撳呢個公仔，呢一個小工具，撳呢個小工具咧，你就可以撳到你想要啲乜嘢啊，啲咩報價嚇，要啲乜嘢咁樣嚇，都可以彈晒出嚟。咁你自己 set 啦，可以慢慢玩啊。咁咁但係咧，我哋想同大家講下咧，就係佢呢個版本當然就只能夠係電腦先有啦。但係咧，亦都唔好睇小佢咧，佢嗰個對於部電腦嘅 resources 咧要求都比較高嘅嚇。即係你開得 Windows 多咧，咁咧你嗰個RAM 啊嗰啲佢會成日會彈出嚟話你唔夠 RAM 嚇。咁所以咧你都要部電腦唔好太差咧，你先去咁做。同埋唔知道大家知唔知道啦？其實佢呢啲可以全部即係呢啲咁嘅呢啲咁嘅 icon 啦，或者呢啲咁嘅功能啦，係可以飛出嚟嘅，即係可以係獨立咁樣另外一個 Window。所以有時見到我喺呢個下邊開咗好多個 Window 出嚟嘅，咁樣係咪？咁啊，其實就係佢可以揀係外置啦嚇，咁啊，即係譬如呢個咁外置咗啦。咁但係佢最終都會有一個主嘅畫面咁喺曬主嘅 function 喺曬呢度，好似咁樣 right click 咧呢個 right click 啦，咁樣佢就設為單獨視窗嘅打開嚇。咁呢啲就今日簡單啲咁講下啦嚇，即係呢個當然唔係我主要我想講嘅一啲嘢啦。咁好啦。翻嚟啦，咁我首先幾樣嘢先要再提醒下，咁我都唔記得我喺邊度講噶啦，咁就總之我就已經講過一兩次，就係記得呢個市係因為外圍嘅政策導致第一，第二係已經觸發咗 panic sell， 觸發咗查倉 margin call， 全部觸發咗噶啦，咁只不過觸發到幾深嘅啫，同埋你睇個查倉，睇佢建倉，睇佢由邊個深度開始建啊嘛。係嘛？咁可能係第一級、第二級、第三級，咁可能我就攻到第一級啫，咁第一級咁就拆咗咯，咁跟住二級嗰啲佢頂得住，佢咪唔拆咯，係嘛？咁係一個咁樣嘅 concept， 所以咧就唔好過於去參考過往嘅表現，同埋唔好參考太多技術嘅分析，呢啲都唔會準確嘅。因為佢嘅原因唔係呢啲嘢，即係我哋成日講冤有頭債有主啊，係嘛？你參考嗰樣嘢，一定係有嗰樣嘢嘅邏輯喺度，你先至會選擇用佢噶嘛，係咪？正如好似2-3年前我哋即係成日都講嘅嗰個孳息率曲線倒掛，美國就會衰退，3年都唔衰退啦。當時佢一出嘅時候已經講，唔知幾多次已經講呢樣嘢唔一定係 work 嘅，係對號入座嘅啫。咁結果行咗3年啦，咁你3年嘅指標你仲準唔準啊？即係你如果你當準嘅，你都唔知點投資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呢個我哋要清晰啲去諗，同埋我哋好多股即係而家就少啲啦。咁要早期好多股友都係覺得技術係好神化、好緊要，好似有啲嘢咧，你真係有啲人係譬如佢某個位又中咗啦，咁講啱咗，跟住好似下一次咧佢就會
覺得哇呢個人係咪知道啲嘢啊？然後佢一定係咪有啲好 know how 係佢唔話俾你聽啊咁樣啊？咁有啲人係特別叻嘅，佢嘅靈感啦，特別佢嘅知識啦嚇，咁佢嘅經驗啦都好叻。但係有陣時好多時咧即係炒咁耐股啦嚇，都見過唔少人啦，高手又見過，唔低手又見過，乜手都見過啦嚇。好多時咧其實都係咁啱得咁巧啊！即係你唔好怪我係咁樣講嘅。包括我自己我都認為咁樣。咁你係咪去到個技術分析？係咪去到個基本面亦都係啱咧？其實亦都講過好多次啦，技術同埋基本面咧，技術係睇短嘅，基本面一定係睇長啲嘅。咁係咪兩者會有個特別好咧？其實就係你唔同時間用唔同嘅嘢，你要揀翻適合嘅。咁呢啲係憑經驗去追蹤，而都係嗰句啦。我覺得散戶啦，講咗咁耐啦，教咗咁耐啦，或者分析咗咁耐啦。我覺得散戶咧都係比較適合咧，係玩即係一個中短線嘅波幅啦，就唔好睇得太短啦。Day trade 又輸90%啊，多數都輸。有人贏嘅係有人贏嘅，咁但係好少啊。即係你有譬如網紅咁樣，好多個網紅啊，係嘛？咁有1000萬人望住個網紅，你每一個人都投射覺得自己就係嗰個網紅，你咪覺得你自己做到咯。但係其實真係1000萬人走到嗰個網紅就得嗰個網紅，明白未啊？即係呢啲手法咧，如果我之前成日講下淘寶嗰啲嘢噶嘛，即係我做淘寶噶啦，以前我2010年啦，2011年啦開始做噶啦。我亦都教過淘寶啦，即係教過喺大陸啲班，亦都教過淘寶。咁我都講淘寶當時最叻做嘅就係咩咧？就攞一個嘅例子，就去不停咁樣開座談會，不停咁樣開班，就去話俾你聽啊！你可以去咁啊，你好似點做。每個時段都會有一個走出嚟，每一個時段又會變，又會冚翻食翻之前嗰個。其實炒股都係咁。咁終歸你真係能夠贏錢嘅咧，你都係睇翻一個比較長嘅 timeline 咧，會相對比較好嚇。即係我認為係咁啦。咁但係遇到呢啲咁樣嘅大是大非啦嚇，咁啊你除咗你係要即係有個分析嘅能力啦嚇，當然都要有留到錢啦嚇。咁所以亦都識得要睇到邊啲位咧係有危險咧，就唔好追啦。呢啲位我都話即係已經講咗係即係好危險啦嚇。同埋你而家往往啲大市嘅往往嘅做法都係等你唔信啊嘛，係嘛？往往都係咁樣，一下就蝕2000點，一下2000，以前邊度有啊？係嘛？以前邊有咁犀利啊？而家講緊一下2000點，3000億、4000億咁樣懟落嚟，即係嗰個變咗個世界嚇，完全唔同。而且嗰個嗰啲咁嘅權重股啊，越嚟越多啊，越嚟越密集啊，咁你越嚟越密集，越嚟越多嘅時候咧，你就越容易去舞動呢一樣嘢。我記得嗰陣時，我咪講過我話有喺個 group 第二個 group 啦嚇，即係我哋自己私人 group 就有啲老友啦，又唔老友咁啦，都出嚟同我講咁，佢話我都覺得大漲小回，咁我都講話喂，大漲小回，首先有個條件就係你要破頂。咁嗰啲我哋破頂咯，跟住破咗一下啦。咁我當時我都有分析過俾大家聽，喂，呢啲位唔穿嘅就會有機會破頂，但破頂就會好短啊。咁如果你大漲小回，你嗰下你咁樣追咧就唔得。其實我都講過俾大家聽，就係呢啲位你應該就減啦。我都講我哋減緊，一路減緊啦，減到70%啦，減咗70%啊，就咁剩得30%咧好倉。咁亦都講你即係你要明白到就係其實咧，我都已經特登講咗，你其實而家科技股嘅 PE 咧並不便宜噶啦。唔便宜咧，就一定要 PE 回調先會再有錢入去啊！咁而家 exactly 就係咁，所以呢啲咧就係一個契機啦嚇。咁即係你有留錢嘅，你咪有得買咯，係嘛咁樣。咁好啦，咁我要講幾個即係講下關稅個問題。咁但係前置啊，可以早晨明燈喺各樣嘢都講過下啦。仲有頭先上次講噶有啲 YouTube 入咗會員嘅嗰啲咧，股友係得門，多謝你哋嘅支持啊！就唔好入 YouTube 會員啦。如果你真係有興趣，聽我講廢話啦，講早晨明燈咧，你就去 Patreon 啦，入我哋 Patreon。呢啲會員就唔好啦，因為好難揾到你哋。咁而家仲有啲會員咧，都仲未新入嚟嗰啲，仲未 email 我哋嘅嚇。咁所以如果你聽到嘅，你即係有機會再聽到我哋今日講呢條片嘅，你就 email 我啦，好唔好？再 email 我哋，咁我哋就帶翻你入 group 先嚇咁樣。咁好啦，講翻呢個4月9號，講翻呢個關稅嘅問題啦。咁而家一路講緊關稅啦，但係其實咧可能就唔係好多人去提咧，就而家嚟緊4月9號咧，就應該4月9號啦就實施。咁今日幾多號啊？今日7號，即係幾多號？8號。其實你得翻2日嘅啫，係嘛？得翻2日嘅啫。咁如果呢2日佢唔出任何嘅表態，冇話談判成點，一路都有放風嘅。嗱，其實佢一路放風咧，
又話咩而家佢講緊話暗示係故意咁做啊嘛，放條片出嚟，即係佢好多故弄玄虛。我哋嗰個即係琴日我早晨明燈我都講啦，佢做咁多嘢咧，其實係點樣諗？點樣去幫佢一路拆解一個個咁樣去拆出嚟咧？係唔知道佢諗乜嘢嘅，唔知道佢想做乜嘢。除咗兩個陰謀論啊嘛，呢個其中嘅陰謀論就對冧個市咯 ，reset 個經濟咯，將個經濟 reset 再嚟過咯，貨佢將來選舉又好咩都好。咁但係呢啲陰謀論嚟㗎，我哋冇證據噶嘛，即係你明唔明？即係我同你諗緊鬼計，咁你係一個堂堂嘅政府嘅總統啊，一個國家嘅總統啊，一班政府官員，喂，佢唔會做啲咁嘅嘢啊嘛，即係李正龍係咁諗，但係佢似乎就真係做出嚟啲嘢係唔知你為乜嘅嗱，比如我哋會講佢而家我哋見到啦嚇，即係一路行出嚟咧，就淨係好似大國咧，就係我哋中國出現反制啦，其他都偏向話咗唔反制㗎啦，唔出任何招數啦，就剩翻歐盟啦。咁歐盟會唔會出 ACI？ 我相信唔會啦。咁歐盟會有20%嘅關稅，佢其實已經比其他人少咯，係咪？佢條氣鋸啲嘅喎，咁佢會出啲咩政策咧？咁樣可能會出一啲嘢咯，即係可能有啲好唔係好重要嘅，係嘛？佢會出一啲咁樣嘅嘢。咁就件事就差唔多咁上下啦。咁跟住就等特朗普做乜嘢啦？咁嗱，個問題就嚟啦。喂，特朗普你搞咁大壇嘢，然後你就講得好清清楚楚啊，細神劈月，關稅好最好嘅武器啦，關稅好好啦。然後咧我就要喺攞翻多啲錢啦。咁呢條數佢就計你嗰個貿易逆差，跟住就計出嚟嗰個就變咗做關稅。咁啊，然後就除翻2啦，先除翻2啦。然後所以話呢個良心嘅關稅啦，係咪？如果佢唔除2啦，即係直接就收你咁多咧，對等咧，咁就係惡魔關稅啦。成件嘢就咁樣啦，喺前面。咁好啦，如果你講到咁細神撇月，我收關稅就好好啦，用嚟我哋補償翻我嘅企業減稅嘅嚇，企業翻有啲人又翻嚟做嘢嘅，翻嚟開公司開廠呢啲已經講過好多次㗎啦，分析過好多次，唔可能有效嘅嚇。你話有部分會有嘅，但係你個產值係冇辦法賺到錢嘅，你點會過嚟起廠咧？係嘛？即係比如好簡單，我唔好多啦，我做凳啦，做家私嘅凳啦，係嘛？做家私台凳啦，我點翻嚟開廠啊？你又冇木，好啦，你有木啦，我就要買起個廠房，入過晒啲機器，重新嚟過 set up 過晒啲 logistic， 請過晒人，我唔好多啊，我淨係喺個原產地或者我原本工廠嗰度飛嚟飛去，分分鐘都100幾廿萬啦，係嘛？跟住我整完晒，我就買咩啊？買台凳。咁我起完呢嚿嘢，個 capex 出完之後，呢啲台凳分分鐘仲貴過我關稅喎，係咪啊？咁我做嚟做乜咧？我不如唔做啦，直情收皮啦。所以你冇呢個產值，根本係冇可能喺美國度做。而就算你喺美國度做都好啦，你都係貴咗啊嘛，你都係等於關稅，即係等於 add on 咗啲次成本噶嘛，而且你仲加咗個風險噶嘛，加咗呢個風險好多嘅風險。咁點會有人咁做咧？基本上就係我唔做咯，係嘛？我就玩完啦，拜拜咯嚇，即係已經咁樣啦。最終就係咁樣，所以佢真正會離開廠呢樣嘢係唔可能。所以你諗嚟諗去咧，係喂真係咪想懟冧個市啊？咁嚇咁呢個係當然呢個係一個陰謀論啦。咁好啦，而就算你而家可能假設我同你傾啦。即係我同呢班人傾關稅，同呢啲國家傾關稅，啲國家就抱住一個好希望，一個好好嘅希望。喂，我唔加你關稅啦，我又唔減咩啦，你會減翻俾我啦嚇咁樣。咁我想問你啦，咁如果佢唔加關稅，對方唔加你關稅，或者佢俾啲favor你添，承諾你要買多啲乜嘢嘢嘅時候，而你又真係唔加佢關稅，咁你整呢壇嘢嚟做乜鬼嘢咧？咁你咪得唔到錢翻嚟去補償你嘅關稅咯？係咪啊？咁你係咪真係會同佢傾咧？你明唔明個道理啊？咁你成個邏輯就唔知做乜嘅喎？你會為乜咧？係嘛？你話係談判結果，咁如果你話出嚟談判籌碼，我就同你單獨談判啦，係嘛？咁或者我主動去同你談判啦，咁呢個會先行啊？但係唔係喎？而家我地圖炮做咗先，然後等你翻嚟做係可以嘅，都係一個 work 嘅方法。但係成件事就唔知做乜嘅咯？你同佢傾咩啫？佢都冇加你關稅。佢同你買嘢都講過啦。你買嘢呢一個國家要同你輸入嗰樣嘢，唔係話你想輸入就輸入噶嘛。我冇呢個需求係咪？我冇呢個需求，冇呢個人口，咁我冇辦法做到喎，係嘛？即係我個個都 internet 都冇嘅，你叫我喺度起啲 data center 托炮咩？
係嘛？冇用噶嘛，係嘛？你翻嚟計埋咗數啊，冇意思。所以佢即係呢個係咁多個國家、咁多個人、咁多個地方，太多唔同嘅 situation， 你點可以咁樣做咧？咁所以我係諗唔明佢究竟你為乜嘢？好啦 ，come back 翻嚟，佢就可能有啲人會講話，有認為，喂，其實做呢啲嘢咧就係圍中國嘅啫嚇。嗱，我唔可以否認呢件事，我唔知道，我唔可以否認，又都唔可以確認啊。但我唔知道。但係如果我淨係去圍中國嘅話，你咁樣喐呢一班人，你咁樣喐呢班人，你唯一你逼到佢做咩咧？就叫佢去加中國關稅，係咪？等佢都出口唔到去你嗰度，然後你嗰度嚟唔到我嗰度，咁變相將成個保護網咧就向外褪咗，係咪？咁但個問題係咁喎，你搞到咁大壇嘢，係咪就係為咗呢件事咧？你單獨同啲重要國家傾咪得咯，係嘛？嗱，即係比較重要，譬如越南啊、泰國啊呢啲，你同佢傾咪得咯，唔需要去搞到咁大鑊喎，搞到個市冧晒喎，搞到你自己民望都即係轉向喎。所以我係唔明。咁你話喂，係咪行到後尾真係為咗佢嗰個中期大選啦？喂，呢啲都係賭一鋪嘅，係咪啊？都係賭一鋪嚟嘅。所以成件事係搞唔明懂。咁或者有啲人係覺得啱啦，或者覺得喂，我可能好太幼稚啦。都有可能，或者有啲我都唔知啊。只不過純粹係大家分享下我自己睇法。我覺得佢係冇咩得着。而我大半年前已經講唔會出現咩滯脹，乜物象都唔會出現嘅。佢直接即係嗰啲嘢咧，只會係瞬間啦嚇。我都話咗根本上都同之前唔同，嗰個 situation 都唔同。你攞1970年嚟比喎，即係攞70年代嘅石油危機嗰陣時嚟比，都嗰個背景都完全唔同。同埋都講咗好多次，你而家係我加稅啊！我咪講加稅加息啊！我加到10% 都好啦，你咪啲公司死晒咯。如果我啲間公司都死晒啦，跟住特朗普話我都係唔減關稅，咁有咩用？你而家所謂嘅加息，去好行翻舊 old school 嗰套啊，即係經濟好嘅加息啊，減等於可以減通脹。如果你而家個做法係咁樣嘅，你如果夾硬你都係要加息，夾硬加息。你又唔會打低啲通脹，你個所謂嘅通脹咧就令啲企業死晒，你冇錢賺啊嘛，佢夾硬減價噶嘛，因為個成本都係咁高，然後你要打低個價格，點打？咪就係要佢減價咯，減到佢死咯，佢死咗執咗都冇咯。咁呢段嘢時間咪可能一短暫咁樣個通脹升咗少少，跟住就冇啦。而家你咪聽啲新聞咪開始咁講咯，聽啲文章都開始咁講噶。今日我聽到另外唯一有一個係講，哎呀我忘記咗個 point 係咩，就係我講嘅 point，得見一個鬼佬講嘅，我又唔係一份英文報紙上面睇到，我唔記得咗啊。總之大約個情況就係你係唔會發生嘅，即係佢去到嗰度，你做完呢啲嘢，跟住點啊？特朗普係唔減關稅都可以喎。咁而你頭先講，而我哋頭先講嘅叫鮑威爾加息，你就係倒逼翻特朗普經濟差，你要減稅救翻個社會。嗱，你如果咁講咧，佢係有一個咁樣嘅邏輯可能會發生，但係你都係唔肯定啊嘛。所以個問題係喺個關稅嗰度啊嘛。係嘛？我都已經講啦，你出關稅第一件事會做乜嘢啊？第一件事就會減少購買咯。咁如果係嗰個咩通脹預期升溫，咪搶貨咯，跟住就唔買噶啦嘛，係咪啊？跟住啲其他嘅人係講話你會啲人工會加咩？唔會發生啦，即刻就冇。而家我再講，你如果出現咗而家呢個情況，嗱，你新聞已經見到係好多人去搶嘢啊，Walmart 度買嘢啊，有個專登搶香港中國啲電視啊。我想講海信啊，今日有股友問我，海信咧喺國外咧，今日嗰幅圖片我見到美國都係海信嚟嘅，海信喺國外係賣得好好嘅，非常唔錯嘅，佢係一個入咗圍嘅牌子嚟㗎啦，入咗腦筋嘅牌子嚟㗎，海信啊。另外一個 TCL。海信係全方位嘅 ，TCL 咧就電視機為主。海信喺無論洗衣機啊、家電、白電啦，主要白電啦，都係喺度嘅。電視機賣得好好，咁所以咧點解佢跌得咁勁咧？就因為佢出口啊嘛，係咪？所以海信係咁樣嘅一隻股票嚟嘅，啊幾好噶，佢已經好過海爾嘅，海爾反而唔喺外國係好少見到。嗱，咁頭先斷咗片啦，咁啊嗱，通脹預期升溫，咁佢就。會搶貨就唔買咧，唔買跟住會點啊？就算個關稅冇事都好咧，佢會出現個咩情況咧？就係跟住落嚟嘅可能1個月啦，或者2個月啦，嗰個銷售咧可能會轉差。依家我講啊，跟住落嚟個銷售可能就會轉差咧可能就會反映到一個財報度。跟住呢度咧就會調翻財報又好啦，失業率又好啦嚇，所有嘅嘢都好啦，物價都好啦。
佢可能會跟住會出現咁嘅情況咧，就係會令到咧嗰個減息預期咧增高嚇。咁而家講緊咧有啲坊間傳係減5次息啦嚇，咁但係其實未嘅，我覺得而家嗰啲仲係3次息嘅啫，即係估你減真係減3次息嘅。咁而嚟緊我哋仲要睇到啲咩？仲要睇到啲 CPI 啦嚇，嚟緊係 CPI 啦，即係呢個禮拜係嘛？定係下個？呢個禮拜嚇就 CPI 啦咁。咁啊，跟住如果 CPI 出嚟條數，假設啊又唔靚仔啦，即係升咗咧，哇咁啊，即係個市又冧多陣。頭先睇咧下個度個期貨係升緊嘅嚇。今日要講嘅嘢都多㗎，即係如果即係可以嘅就聽下啦。咁我睇下先嚇，跟住頭先見佢打一彈嘅，嗱我百姓彈翻啲嘅。咁啊好啦，咁好啦，另外一點要考慮咩咧？就係嚟緊嗱。好重要嘅，咁啊早排我哋都講就係早幾日啦嚇，越南啦係聰明噶嘛，先出嚟傾啊嘛，衝出嚟傾嘛嚇，咁衝出嚟傾就傾零，即係啲人講喂，佢唔收你關稅啦，咩都冇啦，咁希望就同特朗普傾一條數啦，係咪？咁跟住咧就亦都好坊間好多人就講啦，可能越南咧就最聰明啦，跟住零關稅啊，咁啊就唔收佢稅。嗱，我想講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盲點嚟嘅。我琴日喺早上面都係鬧特朗普啊嘛，你明知呢啲嘢。你明知會發生啲事，你都繼續講，而你仲專登係先講話所有關稅都係10%，大部分係10%。你係好明白，你講嘅嘢係冇錯嘅，但係你知道嗰啲嘢都唔係重要嘅國家啊嘛，大家唔係睇呢啲嘢噶嘛，你係識經濟噶嘛，你識炒股噶嘛，你係企業嘅一個領導者嚟噶嘛，而甚至乎你更加一個多次破產嘅人，你係好明白錢嘅關係嘅，咁你都專登去講，你擺明就 fake 個市，明白未啊？所以你呢個越南呢單嘢。佢講出嚟嘅，你係冇辦法傳信嘅。而好啦，我哋撇開呢啲嘢，我哋唔去估呢樣嘢，我哋估淨係睇兩個可能性。一個可能性就係，如果佢出嚟嘅呢條數話俾你聽，我係減俾你啊，不過我淨係減5% 啫，即係46變成41%。哇！咁即係話俾個市聽咩意思啊？即係話呢個咁嘅關稅咧，必定會收。最好同你最親密。最願意讓步，第一個讓步，完全係當你係神咁拜嘅人，佢都得呢個結果。假如再加埋呢個中國嘅關稅，佢都仲係咁樣嘅話咧，咁個市咧係再諗一陣。我諗得好勁，所以呢個好 critical。幾時出消息唔知道，好 critical。所以呢啲反彈都唔穩陣嘅，我即係要講定先。另外第二個 case 就係，如果佢出嚟嘅結果，好啊，即係唔好多啦。我其實咧，如果你高過15% 啦，我當佢啊，其實呢個數我自己估嘅啫，我就冇話任何根據嘅。我意思就係話，如果你高過15%，話又偏多啦，偏多咧，仲係收過稅，同你傾完，我個市都係真嘅。如果我去翻10%，即係大家個基礎關稅10到15%，咁大家會有一個諗法就係話，可能咧呢啲咁樣嘅即係15個邪惡國家啦，咁就會咧傾完咧。肯低頭咧，都係收你10%，大家就往翻嗰個方向走。咁佢會帶一個咁嘅信息俾個大市，個大市會點咧？反彈，即刻會反彈。咁呢個反彈咧就會持久啲啦。因為如果只係加10%嘅關稅咧，係冇乜大影響嘅，冇乜大影響嘅。咁而背後剩低啦，就係佢會唔會徵收呢啲？佢會唔會叫呢啲國家去圍堵中國，去徵收中國嘅關稅，令到我哋國家係咪有一個出口唔知去邊嘅一個方向咧？呢個係一個跟住嗰個話題，咁亦都可能唯一啦，唔係唯一啦，唯二就係呢一點，佢做呢啲嘢最終嘅一個最終個效果啦。咁我都唔知道啦，純粹就唯有係等啦嚇咁。另外提一提，等先啦。譬如我哋講緊 PDI 仲有股友問呢個問題啊。有股友問呢個問題，咁呢啲 ETF 啦即係我哋成日都有講噶，咁啊即係可以係用嚟即係收息啦咁佢咁呢啲係啲 CEF 啦咁 close end fund 啦，咁我哋成日都講得係好嘅即係可以值得買嘅。咁但係佢值得買咧，我哋都講啦，佢有咩機會會跌咧？就係拆倉拆倉就會跌噶啦。咁拆倉會跌得好急噶喎，你見而家跌，你見佢而家呢一棍都係拆出嚟嘅話，即係啲。因為佢點解咧？我睇翻佢個 NAV 咧，17蚊幾啊 ，NAV 個 NAV 就係17蚊左右嘅咁但係雖然你個 NAV 係17蚊啦，但買嘅人唔係噶嘛，買嘅人佢可以任何價格佢有建倉噶嘛，咁佢就一路係咁沽翻出去即係因為要還錢margin call 咁同埋我哋講 margin call 咧，
而家黃金都講緊有啲大額margin call出嚟啊，咁啊即係甚至乎仲勁過2020年嗰陣時嘅。咁呢啲會有咩後果咧？就係你要知道咧，當我 A 嗰樣資產俾人 call 巴錢，咁我要揾錢噶嘛，但我買咗 BCD、EFG 啊嘛，咁我喺邊度攞錢咧？我咪沽出 BCD、EFG 出嚟攞啲錢去冚翻 A 嗰個倉位咯，係咪啊？還翻錢俾人咯。咁所以呢啲嘢捱唔到咧，當有啲嘢穿，當某一啲重要嘅資產穿咗咧，呢啲嘢就被沽出嚟嘅。咁沽出嚟係咪代表佢唔得咧？唔係嘅，唔係嘅。咁如果佢能夠低於個 NAV，咁當然啦，佢買嗰啲嘢個時勢咁樣，咁個 NAV 當然都會跌落去咧，即係個淨值都會跌落去啦。咁但係跌到咁上下咧，係值得買嘅，值得再買翻佢嘅。我覺得仲值得過買個市嘅。咁但係當然係即係自己去衡量啦。咁呢個 PDI 係大部分係債，少部分股嘅嚇咁。咁派息，如果佢哋而家啲現價派15，應該又唔止派15厘嘅，好似18、9蚊都派15厘嘅咯。我諗嗰啲我未 update 啩。咁大約嗰個情況係咁啦，所以我喺度講一講。咁同埋另外講拆倉呢個問題，早幾個月我已經係講緊呢樣嘢㗎啦，即係你係要注意跟住落嚟，同埋會係一浸一浸咁做嘅。嗱，我想講咧，今次嘅跌市點解雖然佢跌好多啊，但我又唔係好驚。就因為個日圓咧係冇拆嘅，佢當然有些少跌出嚟啦，但係佢冇拆嘅，佢唔似呢啲嘅，係嘛？升到砰砰聲，而家仲有啲買翻上去啊！即係有啲即係沽翻上去啊！咁係咪喺呢度再嚟過、再借過、再拆短炒1-2個月咧？啲人再入翻市咧，唔知道呢啲就大額嘅操作。但係咧冇咁驚咧，就係佢呢個日圓未穿啊！如果日圓升穿呢啲位咧，咁個市仲會再冧落去。但係我預期呢一樣嘢咧，應該係嗱，因為呢啲嘢咧，佢而家咧就點解日圓佢會升咧？其中一樣嘢就係嗰個息啊，個息口就預咗會可能減3次啦。第一個係咁樣啦，但係唔係預減好多嘛，同埋未真係發生啊嘛，同埋未長遠咁樣係確認化啊嘛。因為長遠確認化就係個息差確認咗擘越細咧，越得越嚟越細咧，個 gap。咁佢哋一定要走錢啊，啲錢走出去先得嘅，唔係我就即係你賺息嘅輸價㗎啦，咁輸係咁輸㗎嘛，輸會回價。咁所以佢哋一定會拆，但係而家未有啊嘛。點解我嗰陣時講5-6月會出現啊？其實我半年前講嘅就係上半年會升3-4月會一個回調，跟住會一個反彈，反彈之後就嚟㗎啦。嗰下就本來就估係咁樣，咁但係今次即係特朗普估唔到啦，呢啲冇辦法估到啦嚇。咁佢起碼對等關稅估唔到啦。咁佢咁樣講啦，令到個市係即係坐落去。咁呢度咧就消化咗啲嘅。咁嚟緊嗰個跌市咧，可能就未必咁深。原本就預嗰個深㗎啦，所以嚟緊嗰個跌市可能係就跌落去，然後就息息咁樣橫行一段時間啦，先至做個底就再上。會唔會再上就上嘅嚇？再上我都認為會再上。咁但係可能要幾耐咧？半年9個月、12個月呢啲我就答唔到啦。即係而家暫時答唔到啦。咁到時先再睇啦。咁如果你話喂，佢依家都仲係咁樣嘅咧，咁其實就唔係咁驚嘅。佢唔係咁驚咧。咁而家你唯一所謂嘅驚就係嚟自啲關稅啦，嚟自呢啲不確定啦。咁就啲啊就沽晒出去啦，沽到人哋穿咗啲止損位啦，係嘛？你唔同嘅技術位、唔同嘅位置，穿咗啲止損位，穿咗之後佢咪要減貨咯，減到啲人啊 margin call， 跟住咪拆倉咯，再掟埋啲嘢出去，呢成個邏輯嚟噶嘛，再掟埋啲嘢出去咯，掟到咁上下啦，冚翻晒啦，咦？跟住加一個好消息，或者夠平啦，咁啲錢咪買翻咯。咁然後佢如果日圓仲係喺呢啲水平嘅位，甚至乎佢再升少少啦，夠高喎，咁佢咪又再借咯嚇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離5-6月好近噶嘛，所以呢個時間你可以預期咧好短嚇，唔會好長啊。就咁樣睇呢件事啦。咁大約係咁啦。咁啊，跟住就睇下想講咩咧？仲有就係恒指講翻恒指先啊，講翻重要啲嘅。咁啊，恒指啦，咁啊呢一段升咗6500零點啦，跟住我又再重新數過一次咧，就真係好似冇見，好似一次係7000點，都係掹車邊嘅。咁啊回吐啦嚇，咁回吐咧，多數咧最驚嗰啲咧都係6500啊6800，即係同呢一個位差唔多嚇，呢一個位差唔多。咁而家呢度咧唔覺咧，記唔記得我嗰陣時喺度講咧？你唔使驚嘅，你6000點啊做一注，6500點啊做兩注啊，7000點你會做3注啦，即係你同歷史去鬥啦。咁如果真係穿埋7000點嘅，佢仲有咁大力嘅，拍手掌啦！香港嗰個經濟繁榮到不得了啦，係咪先？咁
如果唔係啊，你再穿7000點，我咪減咯，減一半先咯。咁我唔信你一次過升1萬點㗎，係咪？即係你用一個咁樣嘅賭仔嘅心態啦。咁但係呢啲我哋根據我哋自己嘅統計啦，咁都公開過㗎啦。咁其實你去到呢啲位置，你都唔怕做嚇。跟住佢一炮咧，由呢度咧打到落嚟呢度咧嚇，其實咧已經係跌咗5000點啊！今日晏晝我同阿 J 講，我嗰陣時都係4000幾，而家5000點㗎，你已經跌過5000點。咁其實如果後邊嗰啲咧，可能有1500到1800點啦。咁今日搭啲股友都問，喂，有咩位啊？咁樣我都再講一次啊，技術位冇得睇啊，即係你冇得佢再講嘅有咩技術位，我拆倉係咁拆，你唯有睇籌碼位啫嘛。咁啲人喺邊度建，咁你咪完全冇得睇。咁有啲技術位，佢可能喺嗰啲人喺嗰度建倉，咁你咪用嗰啲咁嘅角度去考慮咯。咁你可以用咩去睇籌碼位？你點睇咧？你好多方法睇，咁你可以攞啲權重股啊，籌碼位喺邊度？呢啲圖表都有啊，咁你就睇到個權重嗰啲籌碼位大概喺邊度，咁你咪大概知道，喂，呢啲嘢嘅價格喺邊度，大約去評估翻恒指嘅點數喺邊個位置。咁如果你睇翻我哋講嘅一個大距離啦，咁其實呢個位係一個支持位嚟嘅，186係一個支持位嚟嘅，192都係一個支持位嚟嘅，192、186，咁呢位係咪可以 hold 得住咧？咁但係我就唔建議去做一個好強嘅參考啦，因為個市情況唔同啦，理性啲去講。咁但係去到呢啲位，咁你有陣時用另一個角度啦，就去到呢啲位為佢穿咧，我做啲乜啊？有陣時都講過好多次啦，技術位置有陣時係佢設出嚟俾你做乜嘢咧？就話俾你聽，你喺嗰度做啲乜，我要做啲乜嘢，自己定一啲死線啊。咁你可以用一個咁嘅方法去考慮佢啊。咁好似咁大隻裂口我都未見過啊。咁啊有冇咧？一炮有冇啊？大時代都冇啦，係嘛？即係冇，好似冇咁犀利咯。今日就話單日跌幅破紀錄啊嘛，成交係咪都破紀錄啊？咁呢啲係 panic sell， 跟住你見到啲細股咧係咁俾人沽出去咧，嗰啲都係 panic sell， 嗰啲散戶係 panic sell。咁成件事即係我覺得就咁咯，所以唔好特別去睇佢嗰個技術位，反而你睇個信號就係睇喂有冇單日轉向或者雙日轉向啊，出支筷子足啊，今日陰聽日陽，咁你可以嘗試入一注，因為而家好接近嘅底部啊嘛。係咪好接近嗰個統計上嘅一個極限啦？咁樣講啦，咁你點樣做咧？就係佢如果佢跌穿咗，你出呢度反彈，你就做一次，跟住跌落去，佢再做啲啦，佢反彈你又做一次，你就逢反彈買升咯。你唔知邊個真噶嘛？咁你可以用呢個策略啊。曾經2021呢一係咪呢一後咧？我都唔記得咗邊一日啦，邊一次啦？好似呢一個係嘛？總之又話後尾又話嗰個咩選20大，跟住嗰啲人出嚟入晒去，又全部啲鴿派鷹派咁樣嚇，即係要點樣同美國對口，定係對台灣點樣嘅嚇？嗰單新聞之後跌多1個禮拜到啦，我都唔好記得嗰陣時應該係2022年10月啊嘛。呢一個嗰陣時咪講咯，你反彈我就做一次，反彈我就買一次，反彈到真嗰次有反彈咧，咁你咪坐落去咯咁樣。不過後尾呢度都贏唔到，因為點解咧？嗰陣時估唔到習近平轉向啊！即係呢兩個都係難搞嘅人嚟噶啦。即係面對個股市嚟講啊，即係佢哋有一個指令可以就改變咗個股市嘅走法啦。就唔係個人嘅就改佢做嘅嘢啦。咁跟住就仲要講下乜嘢咧？好啦，咁個問題撈唔撈底啦？依家都唔適合啦。頭先講咗啦，你有個信號啦，即係頭先講嗰啲信號，你先去考慮撈底啦。咁如果撈底應唔應該買啲乜嘢咧？咁如果你問我啊，首選中特股。如果科技股買而家首選係邊個咧？騰訊係明顯硬淨啲嘅。其他嗰啲美團啊咩嗰啲咧，美團都有啲風險嘅，即係有啲唔同之前講嗰啲嘢啦。下一隻就睇騰訊啦，跟住就係收息股就買中特股嗰啲啦。咁內銀如果跌到嘅跌得夠多嘅，你咪買內銀，內銀都應該都襟跌嘅。咁3、4月係啦，大約就係咁咯。總之記住，你而家有一個反彈之後咧，小心就5、6月咧，仲有一個減息殺埋嚟，減息殺埋嚟咧就會可能影響都大。就算你話 even 佢唔係減息啦，有其他嘢啦，總之5、6月份都係小心啲啦。咁好啦，暫時咁就講到呢度啦。咁有咩嘢嘅話歡迎嘅 PM 我啦，好嘛？多謝晒大家，再見，拜拜。